好，咁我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整呢隻水嘅鬼口水啦。咁上次咧，我鋪出嚟嗰條片咧，佢原本嗰個鬼口水嗰隻色咧係咁嘅，真係咁嘅，唔係白色嘅。係啦，呢隻就好水嘅。咁而家我就會開始教大家點樣整啦。咁首先，你所需嘅材料非常之簡單。你要一個兜啦，咁我就咁而家我就加咗啲水啦，咁你中意幾水就加幾水，但係咧為免以防失敗咧，我就會即係開頭就唔會落咁多水住嘅。如果唔夠水嘅話，我會最後先再撈多啲水啦。咁呢個就係硼砂水，係污糟咗少少。咁而家就會落膠水啦。你水嘅話，你開頭啲水咧個份量一定要咁多嘅，即係最少都要咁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整唔到效果出嚟咯。就算你最後都會加都好。咁我今次就都 OK 嘅。等。我要撩翻啲膠水出嚟，我冇晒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就加咗啲膠水啦，咁而家就撈勻佢先。見到佢有啲結嘅，咁啲水分都差唔多，係啊咁嘅，應該成功嘅。係啦，跟住而家就攞嗰啲叫咩啊？牙膏，係啦，我唔記得咗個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咁牙膏我就用呢隻嘅。擠少少夠噶啦，因為啲膠水都好拉得，基本上。係啊，咁我就用呢隻啦。其實任何一隻嘅牙膏都得嘅。咁而家就撈埋佢先。要搞到係冇晒嗰啲牙膏絲同埋嗰啲一粒粒嘅嘢啦。咁而家見到好多牙膏絲，咁你要繼續搞啦。係啊，咁你而家都見到都搞到 OK， 差唔多噶啦，但係仲有啲一粒粒同埋有啲絲喎，就要繼續搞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就差唔多啦，已經搞到 OK 嘅啦。咁而家就會落顏料啦，咁顏料我就會落呢隻嘅，即係呢一款嘅顏料。咁睇咩？咁我就會落呢隻黃色啦，咁我會落呢隻嘅，咁我就落少少得就足夠噶啦，其實唔使話咁多。係啊，我可能一陣間會撈色嘅。係啦。咁你會見到有啲黃色嘅絲啊，仲有啲顏色嗰啲
一粒粒嗰啲嘢咧又係，咁我就會撈勻佢先。係啦，咁而家都搞得七七八八嘅啦，咁都可以加硼砂水啦，就係呢個。咁一落咧就唔好落晒佢，就要慢慢咁落。係啦，咁而家搞一搞啲硼砂先，硼砂水，驚唔勻如果唔係。係啦，咁就逐少咁落。係啦，你都見到佢已經凝咗少少㗎啦，已經開始。係啦，咁啲色都 OK 唔錯，可以接受嘅都。嚇，咁就梗係要繼續落啦。而家就千祈唔好用手掂嘅，因為係未得㗎啦，會整到佢隻手黐入粒嘅都會。係，喺度不斷咁搞啦，落完就搞。你一落咧就唔好落咁多，你就要慢慢搞，唔好即係用中力，唔好用太大力。繼續啦。你發現啲硼砂水唔夠嘅話，就再落，唔係即係再加啲硼砂水再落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都搞得唔錯噶啦。係啦，但係仲要繼續落咯，即係繼續搞，同埋繼續落。因為佢都唔係，佢唔係話已經成晒型嘅。依家應該係第6噶啦，轉落硼砂水，因為呢個較為水少少嘅鬼口水啦，係要落多啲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已經 OK 嘅啦，其實，只不過我係撩翻側邊嗰啲嘅啫。係啦，已經唔黐手噶啦，係唔黐嘅。咁仲有少少硼砂水，就落埋先。咁而家就黐翻側邊嗰啲啦。咁由於咧呢嚿嘢咧仲係好黐手啊，所以咧我會再落多少少嘅硼砂水，咁就整咗再熟。我會繼續落嘅。咁如果有啲情況爛爛地咧，係正常嘅。係啦，咁已經開始唔黐手啦。係啦，咁由於而家已經冇咁黐啦，所以就唔使再落硼砂水啦。咁側邊嗰啲咧，我會遲啲再慢慢搞嘅，即係會搞翻，即係黐翻落個鬼口水度啦。咁而家就攞出嚟玩，我就已經完全唔再黐手，得。好好篤嘅，好好拉啦都。係啊，好拉。係啊，唔錯嘅都。直色其實我都好鍾意黃色嘅。係啦，好水啦，所以就已經唔使再加水嘅啦。覺得。
係啊，咁今集時間都差唔多，好啦，拜拜。